你香港咁多有腳患，你醫院都幫唔到咁多人㗎。我係葉師傅，係香港最後一個手做鞋嘅鞋匠。你而家轉咗做手工鞋，就最重要就係冇咗夥計，你焗住要逐對做，剪樣啊，改鞋圈啊，改鞋底啊，乜嘢都係自己腳啫。咁如果你唔係整套你都熟嘅，你又做唔到嘅。嗰個男人係撞咗車嘅，嗰個腳係出咗事嘅，佢係又係冇鞋着嘅。譬如呢對就係，佢就唔需要話好靚，但係佢至緊要着上腳係舒服。嗱，我打開呢個蓋，咁就佢成隻腳可以擺咗落去先咯。然後呢啲位置咧就係魔術貼嚟嘅，佢打翻上嚟，最有橫擔又係咁樣遮咗。咁咪好似成對西裝鞋咁咯。其實我而家叫做咧，就冇真正一個退休年期限喺度。因為點解？你香港咁多有腳患，你醫院都幫唔到咁多人㗎。可以話我盡做㗎，即係我諗住可以幫得到人，就希望盡下自己啊。因為你香港係好多人做㗎，好似以前咁啊。你唔揾你做，我揾第二間都得㗎嘛。你而家真係冇。